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啤啤，今日整個簡單一人餐，番茄肉粒通心粉，好香濃嘅番茄湯底，簡單易整又好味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材料有番茄2至3個，豬扒2塊，洋蔥1個細嘅，蒜頭1瓣，通心粉1碗。洋蔥去皮切粒，洋蔥切之前放喺冰格10分鐘，咁樣切嘅時候就唔會流眼淚啦。蒜頭切碎，番茄切粒，煮通粉，滾水落通粉，再煮滾之後大滾20秒，然後熄火冚蓋焗熟佢。豬肉切粒，醃豬肉有1/4茶匙糖、1/5茶匙鹽、半茶匙生抽、1茶匙粟粉，撈勻備用。落少少油喺個鑊度，放洋蔥同埋蒜頭，放少少鹽，用中大火炒香，然後推埋一邊，落肉粒，攤開佢哋，補少少油，冚蓋20秒，然後撈下洋蔥，炒下肉粒，再撥埋一邊，落番茄，放大概半茶匙嘅糖和翻番茄嘅酸，撈勻佢之後冚蓋20秒，然後將所有嘅材料撈勻，再冚蓋20秒。番茄煮軟之後，落2湯匙嘅茄汁。呢支茄汁用晒啦，咁我加咗少少水落去，搖下個樽，咁最後一滴都用埋佢。加入大概1至2杯嘅熱滾水，煮滾佢之後，再試下個味。我俾多1/3茶匙嘅糖，撈勻佢之後，冚蓋，用細火煮多20秒，再試下個味。我俾咗幾滴豉油嚟到調味。咁呢個湯就做好㗎啦。通粉呢邊都焗熟啦，隔水潷起啲通粉上碗，再淋個番茄肉粒湯落去，輕輕咁樣撈下。咁呢個番茄肉粒通心粉就做好㗎啦。呢個簡單一人餐，好簡單，調味分量都好隨意，味道都係好簡單，唔需要太過花巧都可以好好味。希望你哋都會鍾意。我哋每個星期都會出幾個唔同嘅家常菜食譜，未諗到想食咩好，煮咩好，可以隨時上嚟睇下。歡迎大家訂閱、撳鐘仔、分享食譜俾家人朋友。
多謝你哋嘅支持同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。